石大師壓添。咁咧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點樣喺韓國嘅阿薩摩去訂購呢個女神雪肌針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要登入去韓國嘅官網，咁之後咧喺左上角呢度，咁咧見唔見到啊？有呢個阿薩摩啦。好，咁我 click 入去。好，咁咧可能呢個戶口唔係你想要嗰個喎，唔緊要嘅，你可以照登入去，之後可以改嘅。好，咁同埋未繼續講落去之前啦，見唔見到右上角呢度？其實咧，如果你用 Google Chrome 咧，咁其實係可以佢會幫你自動翻譯嘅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而家熄咗佢先，熄咗佢。好，改翻嗰個會員，點樣改個會員號咧？好簡單。咁咧喺下面呢一度，見唔見到下面呢度有個人仔，撳落去。咁咧之後，你碌到最下面，咁就見到個 log out 啦。咁你就可以改你想入嘅邊個朋友仔個會員號，就咁樣登入去就得啦。咁好啦，咁講翻今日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訂呢個女神雪肌針。咁之前呢個我已經係 search 咗噶啦。咁咧嗱，你可以喺呢度打又得，用呢個又得。好啦，我撳呢個先。咁你面前咧係有兩個嘅，我建議你訂中間呢個。咁隔離呢個咩嚟咧？咁你自己去研究下啦。好，click 入去先。好，咁呢個資料啦，咁就撳藍色呢個 Buy Now，之後你會見到一個選項嘅。咁佢有3個選項啦。咁我揀最下面呢個。好啦，18,900 won，PV 有4000嘅，即係圍起港紙。其實好平啊，連埋運費150-6蚊左右啊，好抵好抵。咁咧好啦，撳落去 Buy Now。好，咁佢亦都非常之好嘅阿薩摩，佢可以咧入今日嘅單，追琴日或者係放喺聽日嘅，咁啊方便大家攞嗰個對碰啦。咁好啦，我改翻個名先。好，咁咧。我哋訂韓國貨咧，咁我哋有集運倉啦。咁咧你要睇翻你自己集運倉嘅資料啦。呢個係電話，我打錯咗。好，我抄翻。好，入翻嗰個集運倉嗰個資料啦。好，記住嗱，好似呢個地址啦，咁啊顯示咗兩個，咁啊對翻啦910啦。好，撳翻呢個嗱，記住唔好打錯啊，寫錯下。咁好啦，同埋咧寫翻個。呢個係參考啫，咁記住跟翻你自己個集運倉嗰啲資料啦，跟住嚟填，唔係咧收唔到貨就好麻煩啦。好，咁咧去翻呢度，咁啊嗱，又隨便打啦。咁個電話咧要打翻韓國嘅電話，呢個咧亦都係跟翻你自己本身個集運倉啦。嗱，呢個。收件地址又係一定要跟翻你自己本身集運倉嗰個，佢會俾一個收件人嗰個稱呼嘅。呢個千祈唔好填錯下，呢個只不過係 ABC 呢個咧俾你參考嘅。咁電話呢度都係跟翻韓國你自己本身個集運倉。好啦，呢一度佢有一個一定要選嘅，就係要收件，你收唔收啦？好，咁我就寫收嘅。好啦，有個特別嘅嘢嗱，留意下 discount coupon 呢個位 ，OK？ 記住，如果你未用過，因為我呢個係我戶口啦，我已經用咗我自己嘅 coupon 啦，咁我就訂唔到。咁咧呢度記住，你可以試下撳，咁咧睇下有幾多優惠啦。咁就我之前都有睇過啦。咁呢個coupon 咧應該可以平到1000 won 嘅 ，OK？ 咁好啦，撳完呢度啦，再撳呢個 General Payment。咁其他啲撳唔撳到咧？呢啲我所知道咧，應該係你要住喺韓國嗰度至可以用到嘅。咁我哋住喺香港啦，咁我哋淨係用到呢個 General Payment 嘅。好啦，撳咗落去啦。好，再碌落去下面少少。第一次我用呢個咧，其實我就淨係見到韓國字。咁我諗緊點樣 check out 咧？原來你要碌落去，你就見到 Visa、Master、UnionPay 嗰啲。咁你可以揀翻你自己中意邊一隻信用卡去俾錢啦。好，咁咧揀翻 Master 啦，咁就再碌落去。
之後撳翻藍色呢個確定。喂，咁多下。好啦，咁你就填翻你嘅資料，撳翻 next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希望呢段片可以幫到你。